呢度係一個古建築群啦，有特色。之前好先進咯，而家都好先進啦。啲紅磚特色做得滯啊，冇人。KTV 好早，早到啲鋪頭都未開，而家都差唔多9點。9:05。哇！呢個咁晏先開檔啊！下午2點，即係開夜市啊！咁呢啲屋咧，啲大門咧就係用呢啲紅磚，呢啲新嘅。呢上面係住宅嚟㗎喎，喺高級住宅區。呢個係東正教堂啦，咁呢度已經係即係俄國領事館嘅範圍啦。呢度係即係租界，俄國嘅租界。入邊呢個係最早嘅俄國嘅東正教建築啦，喺駐外嘅。度都差唔多係嘛？唔係話呢個同一個嘅，修葺過嘅。揾俄國人去整個。啲灰都甩，太濕啦！呢度防水唔得。10蚊12個，3800。我要食咗3800。食咗2份。佢食1份就夠啦，2份真係太飽。1份5蚊，6個人太大隻件。呢個步行街。
呢度似 YMCA 嗰個 logo， 山道山房。而家變咗幼稚園，路加沙街幼稚園，係啊，真係 YMCA 嚟。原來呢個就係荔旺區路指路。呢個公館啊，影翻幅相先。好，沿住呢個直行轉左就係宋慶齡紀念故居紀念館，又係網上預約啦，免費，好近。宋慶齡呢個應該就係呢一座。原來呢啲紀念櫃係每個地方都有獨特嘅。宋家，另外一個特別人物。漢口美國領事館舊領事館唔開放啊！人才服務。美國舊美國領事館隔離啫，你話另一間咩東方匯理銀行啊，舊又係裝修緊係嘛？呢個係咩紀念碑咧？係咪嗰個道光紀念碑定係咩咧？問 AI 先。呢個洪水紀念碑啊，呢個有毛澤東
題詞咁嘅紀念，即係話俾你聽，搞掂即係抗洪順利啊！似紀念毛澤東多過似紀念嗰個防洪工作。呢度元江大道都係頭2公里，即係如果馬拉松咧跑咧，都係呢度開始跑，跟住去到即係花旗大廈嗰度附近咧，就轉翻右。由6車道唔係7車道收窄變成咗即係2車道啊！呢個大轉彎呢度係櫻花，呢個又唔知咩館，好多都當時啲英租界、法租界嗰啲租界咧，起咗咁有錢，起咗呢啲建築，仲開咁多年咧，仲可以咩？即係一路又係德國領事館啊！我喺個位置，德國領事館我都唔記得咗。呢個武漢警察博物館又係預約啊，免費㗎啦，我諗都唔係太多人嚟嘅，都 OK。3層樓，吸毒人數越嚟越有錢啲人，所以係咪吸毒啊？同埋啲全球化運輸又方便咗。反而中國可以降翻低喎？點解呢？自製冰壺係因為有錢咗定係點咧？有錢咗定係有其他活動定係打擊得勁呢？咁毒先鋒。哇！有得種喎，大麻、罌粟花都有啊！哇嚇，咁好啊！林則徐燒煙由武漢開始喎，真係唔知喎，以為廣州添。虎門300啊！武昌開始燒煙咯，搞得好，跟住就去廣州。入邊呢度個漢陽兵工廠石碑解石啦。就之前掘到，跟住擺咗嚟呢度啦。
呢個妓女登記表咁樣。都要做登記，容易管理啊！呢度17歲同埋左手邊17歲，右手邊18歲，江蘇嚟。有啲係自由身，有啲係要贖身喎，有金額喎，登記日期喺邊條路邊條巷喎？邊個管？呢個哨子同埋警棍，上邊係木嘅個警棍，下低少少木喎，唔知係咪？哇，這有槍，這是有槍。這是汉陽造步槍，這是真的。你看它旁邊還有濕度計，監測溫度。就是建議開解。呢個明城磚啊，呢個係起啲明代起城牆用嘅，咁啊刻有嗰啲年份啊，其他嘢。呢度以前有9個門啦，之前就係呢個喺二門啊，呢個以前係中和門，剩翻呢一個門嘅位置，其他拆晒啦，黃鶴樓隔離仲有一個漢陽門冇晒啦，呢度紅楚樓高官鼓樓，唔知有仲有冇咯？鼓樓可能冇啊，成日都報時。因為警察最終要睇地圖啦，如果唔係唔知自己分區喺邊度。對講機、call 機、無人機，9號鄉證，呢個都用過。順利裝置嘅話，以前都有呢啲海鷗牌。微型整機。好了。旁邊還有一個什麼？呢個五配色12.7號馬力高射機關槍，唔知係做乜？低空目標可以。呢啲警察唔需要用呢啲係嘛？
擺呢啲。呢個直升機又唔知。未航景喎。高級咗直升機。你要跟飛機合影呢？恩斯特93年購置，哇5年咋？抗洪任務，哇用咗5年，美國仔好貴啊！